Super 有我昆頓，今日喺我身邊有一位我新識嘅朋友仔，有 Esther Wu。 Hello，大家好，我係 Esther Wu。我係一個獨立嘅創作人啦，一個 music producer。今次揾嚟傾偈咧，係有你自己嘅作品，係今年嘅第2首歌嚟嘅。幾個月前有一首《炎亞》出現咗啦，而家呢就首歌叫做朝竹師 The Anxious Architect。朝竹師，咁睇中文咧係唔明嘅，睇埋個英文咧會明多少少嘅。好啦，朝竹師點解有一個咁巧口嘅歌名咧？因為咧，我好想將即係焦慮呢樣嘢要擺落去啦。而建築師，我覺得係都係必須要嘅一個元素嚟嘅，係啊。所以就咁樣拼埋一齊咯。而我又唔中意啲名好畫出腸，所以我中意即係呢度攞個字頭，嗰度攞個字頭咁樣。OK，係啊。焦慮同埋建築師呢兩樣嘢，你覺得係好緊要嘅，或者係呢首歌裏邊你想去表達啦，或者係要擺啲元素喺度啦。咁究竟為乜呢？其實呢首歌係講一個女仔，因為佢自己有啲焦慮嘅情況啦，咁佢就建構咗一個國際象棋嘅棋盤世界，俾佢自己嘅意識去居住喺入邊，就為咗去逃離一啲現實佢唔可以控制到嘅情況。因為喺個棋盤入邊，你可以基本上 predict 到唔同嘅 move 啊，即係你可以控制到唔同嘅可能性咁樣樣啦。咁你就有一種安全感咯。咁但係其實呢個唔係一件真實嘅事嚟，即係佢唔係一個真嘅空間。有少少似你有冇睇 Inception？ 佢有一幕呢，就係有一班係一個老人院嚟嘅，然之後佢哋就基本上連晒去嗰個 machine， 好似係啦。咁佢哋基本上係住喺個夢入邊嘅。咁佢哋講緊已經係80-90歲，即係等緊幾年嘅啫。咁但係佢哋開心咯，佢就係住喺個空間度。咁有少少似呢個概念啦，就係呢個女仔佢決定生活喺現實世界，佢就住喺一個虛構嘅空間入邊。一個好複雜嘅概念，同時間如果呢一個女主角佢會係一個好複雜嘅人，因為第一佢會去焦慮啦，第二佢應該係一個 control freak 啦，第三佢仲要將自己去收埋喺一個佢自己建構出嚟嘅異世界啦。哇！即係其實佢係因為太焦慮，唔知點去面對世界，咁不如我收埋自己啦咁。係啊，好準確你嘅描述，係呢個就係咁樣。係咪你嚟㗎？呢個係一部分嘅我嘅延伸咯，應該話，即係如果我係一個好唔健康嘅狀態嘅話，呢個部分係有機會會 dominate 咗。咁但係即係喺呢個故事入邊，呢個女仔就佢繼續選擇沉浸喺呢個空間入邊啦。咁現實嘅我就冇，我走出嚟啦。即係我寫咗呢首歌，咁我擺低咗，安放咗一部分嘅自己咁樣。即係佢擺咗佢自己喺嗰個棋盤角力嘅世界裏邊，而你選擇拉開道門，面對翻個世界先，幾焦慮都好，我唔可以收埋自己嘅。而你嘅出路就係寫歌。係啊，所以點解係用建築師咁樣嘅概念去講呢首歌，係因為我嘅角度去睇呢個女仔，佢其實佢係建構嘛，即係嗰個女仔嘅角度去睇佢嘅角色，佢係一個 player，佢係玩家，佢係一個策劃家。咁但係我嘅角度睇就係其實佢係一個 architect，係啊咁樣。佢去建構佢想要身處嘅世界係咩世界？佢覺得安全嘅世界。佢選擇咗係一個國際象棋嘅棋盤。呢個棋盤嘅 symbol 對於你嚟講係咩意思呢？其實係任何心理嘅博弈，即係關係上面嘅博弈都係，即係佢可以係兩個人嘅關係，可以係可以你同你嘅生意嘅 partner 嘅關係啊，係咯。所以任何有心理角力嘅關係，我覺得都 applicable。所以因為象棋就係你下一步我下一步，睇下點樣去對付對方啦，點樣去贏啦。而呢啲角力就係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對於你嚟講，原來係焦慮嘅，原來係壓力嚟嘅。咁嗰個女主角佢就決定收埋自己，你就決定行出嚟面對世界。但係呢啲焦慮，你會點樣去處理啊？其實冇㗎，我寫呢首歌嘅原因呢，係因為上年有一段時間係好唔開心啦，咁就發覺去聽 live 嘅 jazz，咁其實就係可以令到我
突然之間可以離開咗嗰個情緒一陣，因為我覺得爵士樂嘅魅力就係佢可以，即係佢真係 create 到一個 vibe 俾你啦。咁如果個 vibe 係你可以 relax，你想留喺度多一陣，你想聽下個樂手自己去 enjoy themselves 嘅啫。其實咁我呢個係爵士樂嘅魅力。咁我覺得玩 jazz 或者去聽 jazz 都好，即係 live 嘅 music 啦，佢都係會俾到我呢個緩解焦慮嘅方法。咁所以我做呢隻碟對我嚟講係我緩解焦慮嘅方法咯。其實係講到碟，其實係應該有隻 EP 將會面世嘅。咁而家我哋聽到嘅呢個《朝燭師》就係第一首歌。係裏邊會有幾多首歌㗎？入邊有4首嘅。咁玩嘅音樂都係一啲 jazz 嘅 fusion 咯，即係有 jazz pop 啊，有 jazz R&B 之類嘅，係啦。Jazz 係你自己中意同擅長嘅曲風嚟嘅。係，我好中意咯，由細到大到。咁擅長努力緊，但係起碼中意用呢個 jazz 嘅感覺去表達自己先。係，冇錯。容易啲去。係，我覺得佢令到我即係其實我有試過其他嘅風格嘅，之前玩過唱音樂節嘅時候。咁但係我覺得最令我自在或者最覺得自由同埋 expressive 都一定係 jazz 咯。啱啱提到 EP 裏邊會有4首歌啦，咁而家我哋聽到第一首就係呢個《朝燭師》啦。個女主角混咗入去自己一個自己建構出嚟嘅國際象棋嘅棋盤呢個世界裏邊，喺裏邊佢覺得自在嘅，佢覺得 safe 嘅，所以佢玩得開心。但係點解要逼咗佢入去呢？係因為佢喺現實世界度唔開心，佢焦慮。好啦，喂，咁喺呢張 EP 裏邊4首歌，第一首歌係咁。其他3首歌你都話都可能係啲 jazz 嘅元素嘅嘢，會唔同玩法。咁但係有冇一個大概念包住㗎？有嘅，基本上成隻 EP 咧就係有一個叫做異托邦嘅概念去包住成件事啦。咁意思就係呢個空間咧，佢係真實存在嘅，但係佢可能有佢自己嘅一套規則啊、文化啊嗰樣嘢，即係例如好似酒店啊、遊樂場啊、賭場啊，即係呢一啲可能俾人去寄託一啲享樂、慾望、盼望嘅一啲空間。咁我覺得呢啲喺我哋現實生活中見到嘅呢啲少少嘅空間，我覺得係好有趣嘅。因為佢好似將人嘅某一部分擺咗入去，而喺我哋日常生活中，有時可能需要抑壓或者唔可以好舒適表達嘅時候，咁你係需要呢啲空間去存放你自己嘅嘢啦。咁基於呢個概念呢，成隻 EP 咧，每一隻歌佢都會係一個獨立嘅世界嚟嘅，即係佢有佢自己嘅故事啦，即係佢喺度話緊俾大家知，呢個世界係佢嗰度規則係點樣樣嘅。咁而每一隻歌嘅歌者啦，即係唱歌嘅，即係表達嘅嗰個人，佢就係嗰個世界嘅其中一個角色。咁for example 啦，即係你要角色扮演㗎咯喎，少少啦，唱演繹方面啊，係啦。咁例如第2首咧，佢就係講呢個酒店入邊嘅禮賓師，係啦。咁呢間酒店咧就比較特別嘅，佢唔係俾現金啊，唔係俾你 stay 1-2晚啊，佢係所有 terms 都可以 open 俾你去討論嘅，任何negotiation 都係可能嘅。咁但係你一定要俾你要俾一啲 currency 嘅，係啦，即係你要用一啲個禮賓師覺得 OK 嘅 currency 去做交易咁樣啦，係。但係即係深雪嘅當鋪，類似啊，係啊，咁樣咯。咁就係一個好開放嘅地方，但係又有少少神秘感。即係你到底喺呢間酒店入邊，你會得到啲咩呢？又或者你願意用啲乜嘢去換呢？冇錯，係啊。OK，同埋其實呢4首歌、4個 story、4個空間，我感覺係你係開4道門啊。係。你每開道門，你就走入去一個唔同嘅世界，但係其實嗰4個世界都係半虛構嘅，都係你去逃避一啲嘢，或者你去進入一啲嘢嘅時候，你想處於嗰個空間，你就開嗰道門啦。但係其實最真實嘅 Esther 就喺個中心點度，中心點隔離就係4道門。我會係咁樣去諗呢件事。係啊，冇錯。咁所以呢隻 EP 叫做秘道境，秘密個秘，偷渡個渡，出境個境。
咁就係佢好似有個 portal 咁樣樣，帶大家去4個唔同嘅故事。咁而家鷄築師就用 jazz 嘅感覺去表達咗嗰個棋盤角翼嗰件事啦。點樣去即係嗰啲焦慮，原來人與人之間嘅關係都係來自於嗰啲焦慮嗰個狀態係咁樣嘅。但係其實都唔止係話人與人之間角力嗰啲，即係我覺得有時係分嘅。即係聽首歌咧，你會 feel 到個女主角其實佢係分嘅。當佢同人哋玩緊一啲心理，即係玩 mind game 啊，心理角力嘅時候。咁但係因為佢喺嗰個世界，佢覺得佢 safe 啊嘛。係冇錯。咁但係嗰個所謂焦慮係現實世界實在有太多嘢你控制唔到，即係我當要一齊去一班人搞個 show，咁你有超級多部門你要 involve 嘅，你點 promote 啊，你嘅 musician 啊，你自己嘅狀態啊，個場地啊，數1000萬樣嘢，可以有1000萬個可能性，呢樣嘢係 go wrong 嘅，係啊。佢絕對有好多可能性，你就算 make 咗1000個 plan， 喺個1000個 plan 入邊，佢都仲有分支，有唔同嘅可能性係可以出錯嘅。咁點算呢？咁呢個焦慮，我冇可能喺個1000個 plan 入邊再 make 多幾廿萬個 plan，即係呢個係唔可能嘅事。所以我覺得 jazz 佢教到我嘅一樣嘢就係要去 embrace 一啲唔完美或者一啲 uncertainty，或者甚至一啲 mistake。就好似你如果真係彈錯咗個音咧，你可以兜翻佢咁樣咯。所以呢個亦都係音樂教到你點樣去處世嘅嘢嚟嘅。佢點講啊？佢令到你知道有啲嘢可以放鬆啲嘅，有啲嘢隨心去嘅可以係。你頭先講到可能搞個 show，你有好多唔同嘅 planning 會錯，總有啲嘢係唔順心嘅，即係一定有。我唔知你係咪 control freak 嚟講，我係即係永遠都係點解我諗住係咁，點解做唔到嘅咧？點解又有嘢嚟打亂自己嘅咧？咁當然係會猛嘅，但係 show must go on，都總要諗辦法去處理到件事。呢個你都係你嘅心態。當然搞操呢件事都係你將要做嘅事嚟嘅。冇錯。呢個所以係搞操當中，你已經經歷咗好多嘢啦。係啊，其實已經係。一路整一路學咯，唯有係。講到搞 show，個 show 會係幾時咧？會係9月19號喺 Fringe Club Underground 嘅 theatre。當晚當然係你自己做主角啦，咁但係裏邊啊，我哋會入場前，我哋有啲咩會知道啊？到時大約會係點啊？會抱住個咩心態去見你啊？定係點咧？輕鬆得㗎啦，因為咧，因為我都係想大家 have fun 啊，咁所以呢個 jazz 我可能會玩嘅嗰啲編曲都係有啲係以前即係出名嘅 jazz 嘅歌會玩啦，咁但係當然自己 EP 嘅歌會玩，而且會帶一啲廣東話 low jazz 嘅音樂俾大家，希望有啲新嘅感覺。係啊，呢個 fusion 嘅玩法。可以聽到 Esther 除咗有你自己 EP 裏邊嘅作品之外，會有一啲經典嘅作品啦，會有一啲你做咗 crossover 嘅嘢啦，到時就會喺呢個 show 度同大家玩㗎啦。咁祝你 good show，多謝多謝昆頓，下次再傾偈。好啊，thank you，拜拜，拜拜。